係啦，咁頭先因為唔小心撳咗個停掣啦，所以就唔知想點啦我都。咁跟住咧就第二包粉啦，就落喺呢一格依度啦，有啲紋咁樣嗰度啦，有啲曲線嘅紋喺度嘅，嗰個位咧就係落粉紅色嘅一包粉嘅。點算啊？嗰邊都有少少，不過算啦。跟住咧就大概攪兩攪咁樣啦。佢個樣係有啲恐怖嘅。想點？想點？我咪落得太多水或者係唔夠水啊？我都唔知。即係壓平佢啦。總之擺佢喺度一陣啦。跟住咧就喺呢一邊咧落黃色嘅粉，係啦。咁第二邊咧就一樣咁樣攪啦。咁攪兩攪咧，佢而家就有少少嘅起膠嘅狀態啦。咁我哋咧就擺佢喺度一陣先。呢邊都係啊，嚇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第三步就要其實我調轉晒啲步驟咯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個嘅邊度咧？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我哋擺啲蛋啊嗰啲喺度一陣先。咁我哋就整咗我哋啱啱咧入面一個橡皮膠啦，咁就整咗呢個先，呢擺喺度一陣啦。咁咧就係咧要度大概呢個位嘅，咁我哋搣咗個橡皮膠啦。咁佢就話咧要撳扁佢喎。呢個係汽水味啊！咁撳扁佢，撳平佢啦，跟住咧就咁樣拉長啦。大概拉到咁多左右啦，咁樣啦。跟住呢邊有個少少咁樣，唔係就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咁啊，差唔多係咁樣啦。咁啊有啲核突啦。咁跟住咧就哎呀 ，sorry。我哋整好翻個 cam 仔翻嚟，係啦。咁我哋咧，首先咧就攞一啲嘅白飯啦，攞一啲嘅白飯，就哇想點？哎呀，都有好多粉咯，唔知點解咧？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咁頭先咧，我就已經撈好咗啦。咁啲飯都七七八八噶啦。咁首先咧就要搣少少出嚟啦。我大概分3份啦，啲飯，我就搣咁多出嚟先。而家黐實晒，好難搣啊！因為我加多咗少少水，就咁多啦。跟住咧，
又嚟，係啦。咁部 cam 咧，頭先咧，即係部電話咧，又唔知點解無啦啦跌咗落去啦。咁大概咁樣就差唔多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攞呢一個嘅橡皮啦，呢一嚿嘅橡皮糖，咁就包住佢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再翻嚟。咁暫時咧就整好咗其中一嚿嘅飯啦。嘿，hello。哎呀，好難移翻好個 cam 啊！咁就係咁樣啦，整好咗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呢個第一嚿飯咁啊，擺咗喺度先。請恕我整得好核突，因為真係好難包㗎嗰個飯。壓平佢先，係啦，喺度啦。咁跟住咧就哎呀又打部 cam， 係啦。咁由於部 cam 經常喺度跌，所以我就換咗個環境啦，唔係換咗個拍片工具啦，應該會好啲㗎。咁咧跟住我哋就要攞呢兩嚿咁嘅嘢啦。咁咧就包第二嚿飯啦。首先咧就兩嚿咧都切一半啦，跟住咧就將呢一嚿飯咧就係咁樣啦，搣一半咁樣，跟住咧就搓下佢啦。咁你要確保你隻手係乾淨嘅，咁樣整下佢啦。跟住咧就喺嚿飯上面咧，跟住咧就攞呢一塊啦，冚喺上面，咁樣啦。啊，咁咧就做咗一塊蛋㗎啦。啊，整好啲先，就大概係咁樣啦。因為我而家自己都唔知自己想點啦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嘅。跟住咧就整第三嚿啦，咁就攞最後嗰嚿飯啦，之後咧就整少咁樣啦，又喺度搓幾下啦，然之後咧就攞直羹滗起呢個，滗起佢啦，滗起咗啦。咁咧跟住咧就冚落去呢一度，咁就係咁啦。跟住咧就到我哋整我哋嘅三文魚啦。咁咧整呢個三文魚咧就要落呢首先咧就落咗呢一包等我睇下先，落一包綠色嘅粉。放下咗兩包粉先，咁咧綠色嘅呢包粉啦，就落喺 A 呢一度，就開咗佢先，攞
落喺 A 嘅個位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加水添，不過是但啦。落啦。呢個小黃真係有啲難整，係啊。跟住咧就落水，咁又係去到嗰條水位線嗰度啦。咁撈一撈佢啦。咁跟住咧就又喺個 B 嗰度咧，將啲水咧落到去嗰個水位線度。咁咧，然後咧就落呢包橙色嘅粉 ，shake it。嚇！咁落咗之後咧，又係咁樣攪一攪佢啦。跟住咧，就用呢一個擠擠，咁咧就吸啦，吸咁多啦，然後擠落去呢一個兜入邊，咁咧佢就一粒粒咁樣噶啦。好搞笑嘅。咁我哋擠完再返嚟，咁我擠住咁多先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整豉油啦。咁豉油咧就要多啲水嘅，又擠到去嗰個水位線嗰度啦。跟住咧就落呢一包整豉油嘅粉啦。就咁樣擠落去。跟住咧，又攞呢支棍啦，搞一搞佢啦。搞咗落去第二度啊！好失敗呢個食喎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嚟嘅。咁跟住咧，就將呢個飯騰翻過嚟先，就筆呢啲嘅魚子喺呢一個壽司嘅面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等等我一陣啦。今日嘅分享呢，就去到咁多先。我哋咁我哋試食埋先啦。咁我試食呢嚿啦，黃色呢嚿啦。咁我哋而家試食啦。佢陣味咧都幾好嘅。
咁我喺10分入邊，我會俾9分嘅，佢都幾好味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呢，又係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